了搞笑出嚟，過嚟搞笑啦，大佬！我係阿星，我唔知我做錯咗啲乜嘢。呢度好似冇人鍾意我，我好唔開心。我想去一個更加適合我嘅地方。對唔住，阿爸阿媽，我愛你哋。細路，你係咪應該咁早嚟呢度㗎？呢度咪天堂啊！我已經死咗啦！喺你選擇死亡嘅瞬間，你就已經嚟到呢度啦。但係你仲有機會，不如我哋翻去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喂，一齊踢波，兄弟！唉，嚟喂嚟喂，熱辣辣嘅晚餐啊！趁熱食，趁熱食。好，開飯啦仔，出嚟食飯啦！食飯啦仔，啲餸凍啦！隔夜飯都嘔晒出嚟。嗰啲相我真係要去眼科醫院睇下隻眼先。或者服用過多藥物，準備洗胃。仲有機會。如果可以俾我揀多一次，阿星，快啲入嚟！嚟啦嚟啦！睇到呢一度，時間都差唔多咯，你夠鐘翻去啦。病人情況穩定，攞入去探佢啊！好啊，唔該醫生。多謝你嘅天使。多謝我，唔係我救返你喎。